旅行其實最好係一班人，所以今次我科林唔再自己一個行，我請埋佢哋。喺沖繩點玩點買點食先夠盡興？好簡單，繼續睇啦！出邊係海，上個係天空，後邊有個團友。呢度係沖繩嘅體驗潛水。要喺沖繩潛水呢，好簡單嘅啫。食咗早餐未啊？食咗。有冇瞓覺啊？係冇關係嘅，其實咁咧最主力咧就係你要識得搏個識講廣東話嘅教練就最緊要啦。教練喺嗰度，你睇下幾交起，係咪？好犀利㗎！落到水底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可能你捉住教練，冇問題發生嘅時候搖你個教練，你確定我有望你，佢知道你有咩問題就得㗎啦。沖繩有好多地方都可以潛水，教練會因應天氣而作出安排。初學者定係有經驗嘅都玩得。正常，因為上落得太多咧，你哋唔適應嘅話，會頭暈啊、頭痛啊、嘔啊嗰啲正常嘅。冇嘢嘔啫嘛，正常嘅。做咩啫？哇！呢個公園好大，同埋好多嘢玩啊！你望下，好長嘅上滑梯啊！我諗一定好刺激啊！我架撐都已經準備好啦，上去！唔止桃園公園㗎，仲有淘添大公園等等都有長滑梯可以俾你上。地址自己睇啦。近排喺日本唔同城市都興玩嘅街上高卡車，嚟埋沖繩啦！只需預約同埋帶備國際車牌就可以玩。係啊，係要車牌㗎。你有開呢個樣？你有開乜樣？你知唔知你隻眼喺邊㗎？人咧一般個眼咧向前面，佢就喺呢度嘅。點知啫？好癲啊！你係咪白痴啊？冇錯啦，呢個台就係俾你企上去嘅，俾你企上去，用呢條鋼索一嘢射過去，射到去嗰邊，唔知點樣翻嚟嘅，因為冇得玩。今日因為大風大雨嘅關係咧，就唔開。但係你嚟到沖繩嘅話，就可以過嚟恩納村呢邊玩呢一個根據官方嘅片係咁刺激、咁好玩嘅新活動，因為啱啱開咗冇耐嘅啫。不過好彩，呢間酒店仲有一樣嘢可以玩，就係餵魚，好過咩都冇得做啊！手信鋪門口有部魚糧扭蛋機，100 yen 就可以買到魚糧噶啦！哇！我哋睇到個鋼索真係好開心啊！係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睇到佢係啊，係啦。雖然我哋扮一趟，但係唔會要你空手而回嘅。喺官網度咧，只係得 email 去問有冇開啊，諸如此類，等覆。好猛噶嘛，揾唔到電話唔緊要，我而家俾你呢個電話，你就可以打電話去啦。係啦，除咗餵魚之外，我哋真係認認真真去做啲嘢啦。餵下我哋啊！我哋去食雪糕啦！啊 ，OK， 我決定揾翻譯嚟啦，捉到乜嘢？平時去日本就係咁噶啦，我都話我朋友多噶啦，你睇下我搞唔掂咧，呢度咧啲嘢嘅時候就靠我嘅日本朋友去幫手啦。凍咩？咁凍啊，行住講啦。呢度咧叫做 Onna Eki，咁咧即係 Woman Station，即係好啱咧女孩子嚟飲飲食食嘅地方。呢個市集可以揾到好多嘢㗎，自由發揮啦。轉頭10分鐘喺度等。OK。
我諗應該會等到佢哋30分鐘啦，因為真係好多嘢食同好多嘢睇。沖繩咩都好啊。虛偽。嚟啦 ！Blue Seal 嘅雪糕就係呢度最出名㗎啦，沖繩一定要食啦。咁所以你哋唔食就蝕啦。我簡直覺得自己係一個導遊啦，因為通常導遊就係坐埋一邊食嘢㗎啦。你睇下佢哋幾開心，都係講正經啦。咁喺呢一個 area 咧，其實咧有好幾間餐廳嘅。當然嚟得沖繩，梗係食沖繩最特色嘅嘢啦，就係 soba、Okinawa soba 沖繩麵。沖繩麵咧有呢個拉夫爹，即係呢個類似東坡肉嘅嘢就緊要㗎啦。咁我呢個特別啲，仲有一啲好草青味重嘅菜。嗱，佢哋嗰啲咧係好多肉嘅，佢哋係食肉獸嚟嘅，啲女人嘅。試下呢個草青味嘅菜，草唔草先？真係好草青味啦，有啲薄荷味添喎。呢度就係國際通屋台村，有20幾間嘅特色鋪頭啦。由於一間坐唔晒我哋咁多人咧，所以我喺度咧就會將你哋分成3 team 嘅。我同 Iris 一 team 啦 ，Misha 同埋 Haley 一 team 啦 ，Kiki 同埋寶欣就一 team。我哋有10分鐘時間，咁我哋去揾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屋台村有成10幾20間小店，唔好話6個女仔啊，16個女仔都會揾到佢哋中意嘅嘢食咧。嗱，屋台村查實就喺國際通一帶，沖繩手信街，女士們梗係要買。國際通呢度咧，真係有好多嘢行嘅，手信啊、飲食啊，咩都有齊，絕對係沖繩嘅主力集中購物點啊！準備好未，各位？準備好。買咩？金錢。買咩？貴。買咩？衫。買咩？買咩？衫褲鞋襪乜都買。買咩？紀念品啦，模型啦，玩具啦。關你事啊，走啦 ！Dismiss。Eon Mall 其實沖繩有好多，不過又大又好行嘅，一定係位於中部嘅呢個。女人真係好煩。呢度係落㗎。上次嚟 Outlet 咧，其實咧只係逗留咗唔夠半個鐘啦，根本咩都行唔到。今次咧我就決定咗上機之前咧就一早過嚟。唔可以錯過買嘢嘅時刻，每個都係咁樣嘅。大家買咗啲咩啊？收下啲戰利品先。上機之前，除咗可以去 Outlet 之外咧，仲可以去另一個地方，都喺機場附近食嘅。喺沖繩咧入面咧就有10幾個唔同嘅驛站嘅，而呢一個由食來咧就係最大嘅一個驛站啦。聽人講，不如自己行。好多人話沖繩冇正魚山，咁呢啲係咩嚟㗎？好慶幸呢幾個女仔都唔係港女啊！我中意喺房同啲女仔傾偈嘅。同埋我承認我唔係同任何女仔都做到朋友。我覺得佢哋又好平易近人啦，咁所以大家玩得好開心。科林俾我嘅印象一開頭係好 playboy 嗰啲嘅，咁 so far 我覺得呢幾日佢好頂得順我哋幾個女仔係好好嘅，唔係個個都頂到成堆女仔勁嘈咁樣。我都好欣賞佢為呢一個旅程，即係為大家去付出嘅，因為佢真係默默地喺度不停喺度切啊，喺度煮啊，就唔使人哋幫手。沖繩好唔好玩啊？好玩！香港嚟沖繩咧，只需要2個半鐘。至於咧喺呢度玩幾日，再坐2個鐘咧，你就可以飛到去大阪啦。即係平時你飛1程機多啲嘅時間，你就可以去到2個地方。至於 Peach 咧，仲可以俾你揀去東京啦、去福岡啦，甚至乎其他國家嘅地方，例如首爾啊、曼谷咁樣，非常方便。所以沖繩絕對係雙城遊嘅好去處。
記得要編出嚟喎，有個曲嘅咁就得㗎啦。記住唔好錯過佢，入邊有好多優惠嘅，除咗有嘢食之外，仲有唔同機場到市區嘅乘車優惠，唔係淨係得大阪㗎，只要 Peach 去到嘅地方都會有優惠。2個鐘飛到大阪，跟住我梗係多嘢玩。有冇介紹錯？好值得等待。睇住咁多先，我哋喺大阪有幾高興有幾癲，留意下條片。擴張關西機場 T2 新大樓經已喺1月28號正式啟用啦，代表住以後你搭 Peach 就可以擁有更大嘅空間、更快、更順暢可以上到飛機。不過提你，記住入嚟嘅時候睇清楚門口個咁大嘅 International 同埋咁大嘅 Domestic，唔好入錯門口啊！